我係劉慈，我扮爹哋。我係郭和榮，我扮媽咪。我係柏雨辰，我扮阿嫲。我係張晨哲，我扮小朋友。好啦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家庭會啦。又到12月，我哋一年一度嘅家庭旅行又嚟啦。今年大家有咩心水啊？其實我都冇所謂，不過如果可以揀，我想分享下。阿明阿琴成日喺微信度問我幾時翻嚟。我哋已經好耐冇見面啦。佢哋話想約我踢波，真係想靜下佢哋啦。分享下，年年都係咁，冇咩生意。我今年唔想去太遠嘅地方，搭長途機真係好攰㗎。我睇過啦，新馬而家天氣幾好，又唔會太凍，我哋可以去下海灘，浸下溫泉，幾舒服㗎。旅行團嘅價錢仲好抵添。我諗住去香港探下阿姐，佢唔係喺香港讀書咩？阿姐你都可以介紹下你啲學校啦。而且我呢排睇電視咯，我都經常睇到介紹香港嘅聖誕燈飾啦，好靚喎。順便咧都可以去試下正宗嘅港式點心同埋燒鵝啦。我朋友話我知哦，香港嘅點心唔單止好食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種類添。我都好想去試下係咩味道啦。日本呢？點解冇人考慮下去日本？北海道落緊雪，我哋可以睇隨便浸露天溫泉，就可以食神戶牛，壽司方太，難得全家一齊，使多少少錢，唉，個體驗都唔同，完全唔同㗎。喂，劉生，你知唔知日本嘅酒店幾重皮？我哋細個人去日本，使費好貴㗎，同埋感動。阿嫲點點得順啊，新馬就唔同啦，唔止係學宜人，又近，慳返幾錢，買得返幾件衫啦。其實日本同新亞我都冇乜所謂。只不過我想去同我嘅 friend 傾下偈，睇下波啦。一諗到我哋之前一齊睇世界盃，真係懷念㗎。如果我哋去旅行，可能就有放佢哋飛機啦。我都覺得日本太遠啦，而且近排聽講日本有洪災哦，好似好危險啊！政府都話唔好去日本旅行啦。三亞嘅話，海邊我經濕氣重啊，我都覺得香港幾好啊，近近地又旺又可以去彈下人啦。阿姐，你成日掛住同你班 friend 踢波，阿嫲一年到晚最掛住嘅人就係你。佢難得想要去香港去下香港，你陪下佢都唔得。阿媽，我唔係唔中意陪阿嫲，但係我都有我自己嘅計劃㗎。如果係咁，仲不如陪阿爸去日本啦，至少大家都冇去過，我哋公平啲。你咁即係冇心同阿嫲一齊去日本啦。一家人最緊要嘅嘢就係聚埋一齊。一家人使乜揀邊位公平，邊位唔公平㗎？你點解唔可以就下阿嫲？你唔好咁任性啦！我同爹哋都冇去過香港，我今次呢可以一齊去香港睇下你平時讀書嘅地方。哎呀，都唔好吵啦！阿姐，阿嫲你唔係一定要你陪啦，淨係想趁而家咧仲行得走得，同你哋去多啲地方。你細個嗰陣都成日要阿嫲陪你去公園玩啦。我
知咯，阿嫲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啦咁啦，我哋不如集中一下，我哋就唔好去日本啦，不如我哋頭幾日去香港。阿姐陪你阿嫲食嘢睇燈飾，滿足佢嘅心願。之後我哋就一齊搭車返鄉下。阿姐你都可以見下你嘅朋友啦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咁要好似幾好喎。頭幾日我陪阿嫲玩晒，之後我就返去，時間可能都差唔多。阿嫲，你覺得點樣呢？好啊好啊，咁就最好啦。阿姐你可以陪阿嫲，我都唔知幾開心啦。咁安排都算係咁啦。喺香港玩幾日，我都可以行下街。我想買副黑超，有一排啦，正好可以睇下有咩款啱我。不過酒店同行程點安排先？聖誕節會唔會好貴㗎？哎呀，酒店同車票我上網睇下啦。不過媽咪，你除咗想去維港同食燒鵝，有冇其他地方想去？其他嘢想食㗎？有啊有啊，我想去搭下呢個山頂嘅纜車睇成個香港啦，仲想去黃大仙祠拜下神，保佑你哋事事順利。同埋我都想去銅鑼灣行街，好似聽講嗰邊有好多你哋後生仔中意嘅嘢啦，好似好時尚咯，我都想睇下。阿嫲，你成個行程就同我一齊啦，我保證俾你一個難忘嘅記憶啦。我哋要朝玩到晚，我哋仲可以第一日落咗車之後就去旺角食午餐，食完之後我哋晏晝去黃大仙參拜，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搭天星小輪去維多利亞港睇燈飾。第一日我哋之後就可以去太平山頂睇風景啦。我推介搭巴士落咗山之後去銅鑼灣食拉麵。咁第三日我哋可以去深水埗飲個涼早茶，買啲手信，然後陪阿嫲返酒店唞下。下週阿姐你就可以執掂嘢，準備返鄉下啦。好，我知道啦。到時我聽你嘅安排，我影多啲靚相啦。好啊好啊，諗起都好開心啦。阿盧，你快啲睇下酒店啦，唔好買太貴㗎。呢個嘛，等我做下功課，揾啲又近地鐵站，又乾淨又唔好太貴嘅酒店。揾到之後，我叫新去我哋興富一家人嘅 group 度俾大家揀啦。好啊，阿姐，你記得同你嘅 friend 講下，遲幾日先返到去，唔好令佢哋擔心。知道啦，阿嫲，我而家就同佢哋講，我哋嘅安排，到時我影多啲靚相俾你哋睇啦。最好啦，最緊要啊，就係一家人開開心心，有商有量，去邊度玩都係其次㗎。OK，咁那就一日會定，我哋今年聖誕節就先玩轉香港。OK，好，散會，拜拜。拜拜。對不起，我剛看串行了。呢個我知道你，但是還好你接上了，我真當時。